今次呢，帶大家嚟到 Prince Henry Cliff Walk 嘅其中一段路段。相信呢，好多人都聽過呢 Prince Henry Cliff Walk 好出名㗎喇。不過呢，佢有唔同嘅路段，而欣賞嘅風景呢都唔同嘅。今次呢，我哋就選擇咗呢條路段，而呢條路段最終嘅目的地呢，係可以去到 Three Sisters 嘅。朋友仔去參觀呢 Blue Mountain 呢，點可以錯過 Three Sisters 呢？一般嘅朋友仔呢，去 Three Sisters 欣賞呢，通常呢都係呢去到呢 Echo Point 呢個 Lookout， 然後呢行落去，沿路風景呢都好靚嘅。呢一個呢就係一個 shortcut way 呢去欣賞 Three Sisters 啦。今次呢，我哋呢揀咗呢一條路徑呢，係沿住呢南山後邊嘅山路呢，一直呢去到 Three Sisters 嘅。之前啦，同大家咧分享過啦，喺悉尼咧行山最好嘅季節咧就係春天同埋秋天啦。一來咧就唔會太凍啦，二來咧好多花咧都係春天開啦，而且咧秋天咧去到南山仲可以睇到紅葉添。南山呢嘅紅葉呢係出名數一數二咁靚噶。當呢紅葉開遍成個山頭呢，每一個點啊都係打卡點啊。咁大家又知唔知道睇紅葉係最好邊個月份去到南山呢？喺南山呢睇楓葉最靚嘅時候呢，就係4月中至到5月初啦。所以呢，去南山嘅朋友仔千祈唔好錯過啊！楓葉呢變紅嘅時間呢係好少噶，所以呢亦都好難得。不過呢，根據我哋嘅經驗呢，如果嗰年呢係熱得早嘅話呢，紅葉呢基本呢4月第2個禮拜呢已經呢慢慢呢開始變紅噶啦，所以呢大家呢要捉緊時間啦，因為呢紅葉呢變紅嘅時間呢淨係得3個禮拜噶咋。如果大家呢都想知道多啲有關紅葉嘅事情呢，其實呢可以 join 一啲呢南山嘅 Facebook group 啦，佢哋呢會定期呢 update 下呢一啲南山嘅資訊啦，例如呢紅葉呢幾時變紅啊，或者呢有冇一啲特別嘅 event。南山呢嘅紅葉呢係鼎鼎有名噶，所以呢好多人呢都會慕名而去。到呢4月初至到5月頭呢就會人頭湧湧，所以呢大家呢都有心理準備要逼下噶喎。喺南山呢邊個位置呢睇紅葉最好呢？我哋呢就有幾個小 tips 可以同大家分享下啦。首先呢喺 Laura 個灘嗰度呢，最容易呢就可以睇到紅葉啦。兩旁嘅樹呢都會變晒紅色嘅楓葉，再加上呢街上嘅美貌呢，可以呢係好好嘅一個打卡點。另外呢，一個叫做 Blackheath 嘅小鎮呢，亦都係呢楓葉呢打卡點嘅熱門啊！揸車嘅朋友仔呢，如果呢經過呢 Katoomba 入去 Blackheath 呢，基本上呢都冇走雞噶啦。架車呢沿路一路呢駛去大馬路呢，兩邊嘅紅葉呢簡直令人嘆為觀止啊！
如果大家咧唔介意再 travel 或者揸遠啲咧，其實 Botanic Garden 咧亦都係一個十分推薦嘅打卡熱點啊！兩旁嘅樹咧都會咧變成咧紅葉，跟住之後咧車咧駛入去咧就好似去咗秋天的童話一樣啊！你未去到 Botanic Garden 呢，之前嗰條康莊大道咧已經咧人頭湧湧噶啦。當然啦，大家如果可以早啲去咧，咁咧就可以咧避開人群咧獨佔咧呢個咁靚嘅風景啦。南山咧，除咗紅葉之外咧，其實咧都有好多景點咧，值得大家咧去欣賞嘅。除咗 Three Sisters 之外咧 ，Echo Point 啦、Blackheath 啦，或者 Katoomba 咧，都係其他嘅一啲小鎮或者景點咧，大家咧可以咧去參觀下。講返呢，今次呢段路段呢，雖然呢冇一啲好陡峭嘅梯級啊，或者山坡啊，但係呢行起上嚟呢都好舒服。其實呢，我哋呢就係由南山嘅背後越嚟呢越接近呢 Three Sisters 啦。其中呢一個呢喺南山行山嘅好處呢，就係呢到處都有路牌嘅。當你行到一段路段嘅時候呢，佢就會好清楚咁指示你呢，左邊呢係去邊，右邊呢亦都去到邊一個唔同嘅目的地。咁呢就唔會咁容易蕩失路啦。說時遲，那時快，我哋已經到咗 Three Sisters 啦。當然要打下卡先啦。到達咗 Three Sisters 之後呢，仲有一條呢隱蔽嘅小徑呢，可以落去呢更加近距離呢接觸到 Three Sisters 喎。不過呢啲梯級呢就唔係好 balance 嘅，所以行落去呢都要特別小心。兩旁呢都會呢有呢扶手，咁大家呢亦都可以呢選擇呢慢慢行落去呢，咁就會比較安全啦。
雖然呢短短嘅路程，但係因為呢啲梯級比較高呢，所以建議呢，如果呢腳仔呢唔係咁舒服嘅朋友仔呢，都唔好呢去挑戰啦，因為上返嚟嘅時候呢會更加陡峭。久經訓練嘅 Jeremy 呢，一口氣呢就行到落去啦。因為呢條樓梯比較窄，所以大家呢都要讓一讓路，一次呢淨係可以得一個身位可以行到㗎咋。喺兩嚿石嘅中間有一條咁樣嘅樓梯，真係好靚啊！打下卡，擁抱大自然，人生一樂也。好啦，唞一陣呢，就繼續行落去咯。到達咗呢個小小嘅觀景台啦，再有呢一條呢徑可以行入去嘅。不過呢，因為維修進行中，所以呢，我哋今次最花呢，淨係去到呢個位啫。說時遲那時快，又到 uphill 嘅時候啦。成日聽人講上山容易落山難，究竟大家覺得上山難啲定係落山難啲呢？我自己呢，就覺得呢行樓梯呢就最辛苦啦，因為呢行上行落呢腳仔都軟埋啊。不過當然啦，呢一個呢亦都係一個好好嘅鍛鍊。
加油啊 Jeremy， 你就嚟可以行到去山頂啦！行山嘅鍛煉呢，亦都唔係一朝一夕嘅事，要呢日積月累，儲多啲經驗，儲多啲體力呢，先會越行越好嘅。希望大家都鍾意我哋今集嘅分享啦，下集再見。